Hello，歡迎大家繼續留喺 CFCR 19.5 FM。今日咧係6月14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因為咧喺我嘅生日，咁呢個咧已經咧係我差唔多第五年啦嘅生日咧，係喺加拿大呢一度嘅度過啦。咁咧，而家嘅時間係9:33。咁我喺琴日啦，都已經咧係有一啲嘅好朋友啦，都為我咧係慶祝咗啦。咁我好希望咧喺今日我生日嘅日子裏邊咧，我希望祝大家咧而家聽緊 CFCR 19.5 FM 嘅朋友咧，大家都係可以好幸福快樂啦，同埋咧可以由每一日啦都可以用一啲咧新嘅方法啦，係去睇呢一個世界啦，去改變你自己啦。因為咧呢一個咧係好需要嘅。咁喺我哋咧過往嗰幾個星期啦，其實我哋都係圍繞住咧一個題目啦，都係講緊咧當你面對住一啲焦慮嘅時候，你究竟可以點樣處理啦？咁喺過往嘅星期咧，我哋都會講啦，其實有一啲事情嘅發生咧，我哋咧就要好似睇緊一場電影咁啊！我哋用第三者嘅角度咧去睇成件事我哋咧應該要將咧係對呢一個對你施予呢個做一啲唔好嘅行為，令到你有痛苦啦、傷痛嘅感受嘅人咧，我哋應該要由第二個角度去睇，就係其實佢哋去做出呢一個行為嘅時候咧，佢喺佢嘅生命裏邊咧都會造成一啲咧係影響嘅咁可能你會覺得咧就係咁佢嘅影響咁抵佢啦，去做啲咁樣嘅行為。嗱，呢個咧喺以往咧當然啦，喺以往咧我都會咁樣諗法啦。咁但係如果你繼續喺度講話咁抵佢啦，又或者開始詛咒佢啦，嗱，其實你咁樣做嘅話，對件事有冇幫助咧？咁當然冇啦，冇幫助之餘咧，你亦都會更加咧令到你自己咧係俾咗好多能量喺呢個負面嘅事情上面啦。咁呢啲咧亦都係對呢件事咧係冇幫助，不特止咧就會越嚟越嚴重噶吓。咁我哋咧不如今日咧因為好幾次啦，我都咧係想咧同大家咧喺呢一個嘅大氣空間裏邊咧去做一啲嘅放鬆嘅練習啦，但係我都因為時間嘅關係啦，我都做唔到啊。咁我想咧喺今日咧俾多啲時間大家咧係去反思一下自己而家生命裏邊四周環境裏邊，你究竟遇緊一啲嘅咩嘅問題啦？咁亦都咧喺呢一度咧突然我記起啦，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件開心嘅事啦。咁咧今年咧我會準備咗一份咧好好嘅生日禮物俾自己啦。嗰份生日禮物係乜嘢咧？嗰份生日禮物咧唔係一啲嘅物質上面嘅嘢啦，而係我嘅創作嘅成果。我喺呢一個月啦，我咧就決定啦，因為有時有啲學生咧就同我講，或者有啲朋友咧都會同我講，佢會話其實咧同完你傾完偈之後咧，我都覺得咧係舒懷咗好多啦。我俾到佢哋嘅感覺係好安穩啦。但係令到我亦都諗到一樣嘢。我唔能夠經常性喺你身邊啦，係咪？咁當然啦，如果你想聽到我把聲或者睇到我嘅教學，你都可以去我elevatewell101.com 咁裏邊當然有我嘅課程啦，或者咧係你可以咧係見到我嘅1對1嘅coaching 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其實我由大約喺嚟加拿大之前，我已經開始去學習
催眠治療啦，去了解到咩叫做家庭排序啦，等等嘅時候，到目前為止咧，學生俾我嘅回饋啦，我身邊朋友俾我嘅回饋啦，我都發現咗啦，其實我哋嘅人生咧，有幾樣嘢係令到我哋帶嚟歡樂啦與傷痛嘅。咁嗰幾樣嘢包括係乜嘢呢？嗰幾樣嘢包括係第一樣嘢我哋健康啦，我哋嘅身心靈嘅健康啦，然後就係我哋嘅關係啦，同伴侶嘅關係，同子女嘅關係，同同事嘅關係，或者同朋友啦、家庭啦、子女啦呢啲嘅關係啦，然後就係玩樂啦。玩樂就係我哋好多時候認為做晒功課先去玩，做晒呢一個 project 先去玩，好多嘢都係選擇嘅。玩樂係一個選擇嘅，你一定要係完成咗某一樣嘢先可以做嘅。金錢啦，關係啦，靈性啦，呢幾樣嘅範疇咧，係令到我哋係有陣時陷入於一啲咧傷痛嘅經驗裏邊。咁我就決定咧要出一本嘅實戰手冊啦，類似好似一本手冊，亦都好似一本教科書咁嘅。咁就係令我咧喺教導我嘅學生啦，或者指引我嘅學生嘅時候咧，佢會有一本咧係書，係伴住佢一齊咧，係去回答一啲好深層次嘅一啲嘅問題啦。成本嘅實作手冊咧，都係一啲問題嚟嘅，你需要回答啦，並且咧重新去寫你自己一個嘅人生故事。咁呢本書已經完成咗啦。咁喺今日咧，亦都會放到去亞馬遜嗰度去，可以讓大家去購買啦。咁呢一個係作為我今年咧係一份嘅禮物去送俾我自己啦。咁亦都咧係因為我成日都講喺我呢一個嘅思維教學上邊啦，其實你問我想要喺呢一個嘅事業裏邊獲得啲乜嘢咧？咁大家可能會知道。唔知大家知唔知道邊個係 Bob Proctor 啦，或者其他喺思維層次上邊好有名嘅一啲嘅導師啦。佢哋當然係學生好多，咁佢哋嘅金錢亦都賺到好多啦。咁但係對我嚟講，我覺得首要我做嘅咧係我先要將呢一個嘅實作手冊創作咗出嚟之後咧，我要係第一個人呢，係成為呢一本實作手冊嘅一個嘅事例啦，一個成功嘅事例啦。當我係一個成功嘅事例嘅時候，我活出呢係呢一個嘅呢個成功幫助到人嘅新身份嘅時候呢，我相信我會吸引好多好多想要改變嘅人啦，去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Mindset Coach Grace， 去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咁呢啲都係我想要喺呢一個人生裏邊咧去做到嘅一樣嘢啦。咁唔知道咧，上個星期大家聽完我所講一啲關於焦慮，點解會我哋嘅大腦保護機制會做出一啲嘅行為，其實純粹咧係保護住你嘅。咁唔知道大家咧，你有冇聽完聽完我哋嘅節目之後，翻屋企去細心去諗下呢我所講嘅嘢係咪正確咧？而家我想你咧去同我做呢一個嘅5分鐘嘅釋放焦慮嘅練習。咁我首先我哋要釋放嘅時候，當然啦，我就想你咧先去諗下呢個星期有冇咩事嘅發生令到你好焦慮㗎？有冇乜嘢事
有冇咩人講咗咩說話，令到你產生咗好懼怕，想要逃走嘅一個感受呢？又或者因為某啲事情嘅發生，令到你激起咗你回想起以往一啲唔好嘅事情呢？嗱，而家呢，我想你呢係揾一個安靜嘅地方，閉上你嘅雙眼，去諗下呢件事情，諗下呢件事情係有邊個人喺裏邊去同你講緊啲乜嘢，佢嘅表情動作喺度做緊啲乜嘢？好，而家我播音樂吓。好啦，而家呢，我想你繼續閉起你嘅雙眼，你嘅手放鬆咁擺喺你嘅大腿上面。我哋做3次嘅呼吸練習，吸氣，呼氣。吸氣，呼氣，再一次吸氣，慢慢呼氣。每一下你嘅呼氣都想象你將你嘅焦慮呼出嚟。而家將注意力放喺你身體感受到壓力嘅地方，嗰度可能係你嘅心口、你嘅胃、你嘅肩膀、你嘅頭。我哋先去感受一下嗰種壓力嘅來源。我哋唔好抗拒佢，我哋淨係留意佢。然後同呢啲感到壓力嘅地方，我哋同佢講：我知道你喺度，我願意同你一齊去呼吸。我知道你有啲事情想話畀我聽，我察覺到，我亦都會將呢種壓力慢慢咁除去。而家想象一下，你嘅焦慮嘅地方變成咗一團霧，而每一次嘅呼吸，呢一團嘅霧氣就會越嚟越淡，佢慢慢咁樣升上個天嗰度，然後消失。我哋重複3次深呼吸，吸氣，呼氣，吸氣，呼氣，吸氣，呼氣。跟住我哋一齊講，我明白，我明白你焦慮你嘅出現。我而家亦都慢慢去學習
點樣去將你慢慢釋放。我知道我而家係一個安全嘅位置，我係有能力去照顧自己。我而家逐漸感到平靜。多謝你嘅出現，令到我有機會係去睇到自己有啲乜嘢地方可以變得更好。我唔會再逃避呢一種嘅感受，我會面對你，我會釋放你。好啦，請大家而家呢喐下你嘅手指、腳趾，帶翻自己翻嚟。唔知道呢，大家對於呢一個練習做完之後，你嘅感受係點呢？呢個感受，呢一個嘅練習係需要大家呢係去每一日可以嘅話呢，你都可以去練習一下。喺呢度我再講澄清一下，當然你唔想每一日都會感受到焦慮啦，但係你可以做呢個練習係，當你知道，當你察覺到你手心冒汗，你心跳加速，所有呢一啲感覺到焦慮嘅症狀出現嘅時候，你可以同自己講，唔緊要，我知道你又出嚟想提醒我啦。你呢個時候可以呢係去做呢一個大約1分鐘至2分鐘嘅練習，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呢個亦都係喺我6部喺我呢一個實戰手冊裏邊呢，我本實戰手冊呢個名就同我個無論同我個而家嘅電台節目啦，又或者咧係我嘅 YouTube channel 一模一樣嘅，都係叫做 Elevate Well 101思維遊戲啦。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人生就好似一場遊戲咁啦。佢永遠，我好深信一樣嘢，佢永遠都會俾機會你咧，係去重試 replay and replay。每一個人嘅人生都係視乎你喺每一次嘅 replay 嘅時候，你記唔記得你之前遇到嘅嗰個問題，嗰個嘅挑戰，你記唔記得你係可以點樣解決佢，點樣越過去？如果你越過到嘅話，咁你咪會升級咯。越過唔到嘅時候唔緊要啊，只係因為你仲未有足夠嘅能力。你仲係，亦都有機會話俾你聽，你喺某一個範疇係要繼續去學習。咁有咩唔好呢？佢就會再俾多一次機會你再去挑戰。所以喺頭先我話俾大家聽呢一個嘅釋放焦慮嘅活動裏邊呢，最緊要你記住啊！我哋每一樣嘢呢，當一啲嘅負面情緒出現嘅時候呢，我哋最唔好嘅一個方法呢，就係只係將佢講一啲正面嘅說話，或者呢係將佢呢係改成一啲呢係不如我舉個例子啦。琴日呢，我參加一個活動，一個婦女會嘅一個活動。裏邊所有嘅咧都係一啲嘅女性嘅創業企業家啦。喺嗰日琴日咧，我要分享我自己嘅故事啦。咁我好記得咧，分享完之後咧，我見到當時我去學習點樣去做去寫一啲嘅企業計劃嘅一啲課堂裏面嘅同學啦。佢係一個泰國人啦。佢煮嘅嘢食係非常好味啦，
但係琴日我見到佢，我問佢呢個泰國嘅餐廳點啊？咁佢就開始同我分享佢遇到嘅一啲嘅挑戰啦。然後我就同佢講，我哋喺傾偈嘅途中，佢不停重複一句就係，我知道我而家遇到好多挑戰，我都嘗試去將自己同自己講，諗得正面啲，去講一啲正面嘅說話，但係好似都冇用。我話係啊，呢個亦都係喺我其中一個 YouTube 嘅影片裏邊講，我哋要改變我哋嘅思想，或者我哋要轉變我哋嘅思想，我哋唔係就咁將負面嘅語句變成正面語句，然後不斷重複，每一日重複100次，寫100次或者講100次，你就會改變到。咁梗係唔係啦，你係需要去明白，係要有步驟，係要有6個步驟。我哋嘅思想要變得正面，唔係就咁話出嚟，講出嚟或者寫出嚟。我哋要係真心去感受到，我哋究竟可以去到幾咁點樣嘅正面。所謂嘅正面又係啲乜嘢？於是我教佢係乜嘢？我教佢係話，因為佢想發展佢嘅泰國餐廳嘅事業，我叫佢，你每一日應該要返屋企去諗下，你究竟邊一樣嘅產品，邊一樣嘢嘅食物係最受歡迎嘅喺呢一度，喺沙省。然後你去望下呢個景，如果你已經你想要成為一個你個餐廳係多人認識嘅話，咁你每一日係應該係做緊啲乜嘢啊？你每一日做緊嘅嘢可能就係研究一下你可以點樣去創新你嘅食譜啊，然後跟住去諗下究竟呢一度有啲乜嘢嘅餐廳或者便利店，佢願意去將你嘅產品放喺度寄賣啊，等等等等，而唔係就咁坐喺度繼續咁樣係唔能夠 think out of the box。唔意思即係話呢，佢係局限咗佢自己，佢因為大家都我相信香港人對泰國食物唔陌生啦，係咪啊？大家都好中意泰國食物啦。咁泰國食物亦都唯一一樣呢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嘅食材非常之新鮮啦。佢琴日同我分享，我朋友同我分享嘅時候，佢話泰國嘅食物有啲唔同呢度餐廳好多都講求要新鮮嘅嘢，喺呢度當然係貴啦。咁我就反問佢一句，你每一個星期都會去呢個farmer market，就即係一啲小攤檔去擺賣你自己嘅手作啊、食物啊等等嘅。我話咁你每個星期都去嗰度，邊一樣嘅食物最銷售啊？佢就同我講，每一次佢製作一啲嘅泰國甜品嘅時候，即刻買晒。咁我就問佢，咁其實泰國嘅食物有咁多種，點解你偏偏一定要認為你一定要係整冬陰功，又或者係整其他需要你好 fresh 好新鮮嘅食材呢？佢當時呆咗望住我，佢答唔出。我話係，我哋應該要呢係諗與別不同嘅嘢。你有技能去做所有嘅全個嘅最傳統嘅泰國嘅食物，但係點解你唔可以去諗下去？我哋成日都講咗一句，捉到鹿都唔識得脫角嘅意思係話，縱然你有幾多技能都好，如果你唔能夠呢係想出一個跳出呢個框框嘅話呢，你只係困住咗你自己吓。所以跟住佢就諗係，我話係啊，你整甜品，你一個人可以整好多甜品，然後雪住佢就得啦。我話咁點解你唔諗呢個方面啊？喺呢個事例上面，我想同大家講呢，就係你想要改變某一啲嘅現狀嘅時候呢，絕對唔係佢同我講每一日去同自己諗乜嘢啊，正面思想，佢就會同自己講，唔好咁諗啦，你嘅生意一定會好嘅，你嘅生意一定好。點解一定會好呢？我話你都根本唔相信，咁你又點
呢個所謂嘅正面語句咪梗係唔生效啦。所以喺呢一度呢，我想同大家講啦，真正要改變你自己對某一啲嘢嘅想法呢，係要有個步驟，係要有好多嘅問題去反問你自己，係去解決佢嘅，唔係淨係坐喺度將 OK 而家你有咩嘅負面嘅語句啊？好多人都會講就係話我嘅收入好少咯，我嘅工作好悶咯。OK， 好多人都會教你 OK， 諗唔好諗嘢正面啲。OK， 咩意思啊？ OK， 改咗佢咯。我唔中意我嘅工作，咪改咗佢咯。改咗佢就話我越嚟越會中意我嘅工作。我冇錢咩？咪改咗佢咯。金錢喜歡我，但你睇到嘛？你根本都唔相信。因為你唔能夠有一個好好嘅技巧，一個嘅問題嘅方式，令到你去思考，所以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咁而家嘅時間呢，已經嚟到呢9:58啦。咁我希望呢，大家呢都喜歡我呢個節目。咁好簡單嘅，咁呢，我即將呢就會喺我嘅網頁啦，或者喺我嘅 YouTube channel 裏邊呢，會同大家講啦，係可以點樣呢，係去上我嘅課堂啦，並且呢係去買呢一本嘅實戰手冊嘅。咁我希望如果大家呢喜歡我呢個內容嘅話呢，都請你呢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如果你係喺 Saskatoon 嘅話，咁每個星期六呢都準時呢係9:30至10點呢 CFCR 90.5 FM。如果唔係呢，你都可以去我嘅 YouTube channel 聽翻重播嘅。好啦，我哋下次再見面啦，拜拜。